咁以前呢度係片海嚟嘅，咁慢慢有咗呢個淤泥嘅一個沉澱啦。咁過往嘅船隻咁啊，只可以停靠喺度做啲貿易嘅生意。咁慢慢咧就變咗一個墟啦。咁隨住時間嘅發展，慢慢就演化成現在嘅江門市啦。咁呢度嘅話咧，喺100年前係江門最繁華嘅地方嚟嘅。好多商鋪都會開喺呢度啦。咁呢度亦都曾經俾人哋稱為係小廣州嘅。咁見到咧，其實呢度仲保留住好多啲騎樓啦。咁騎樓嘅話係清末民初啲人喺南洋揾到錢翻嚟起嘅，代入感好強。你會發覺你翻返嗰個年代去尋找一啲當年呢一個地方嗰段歷史啦，發覺呢一個地方曾經係幾咁輝煌、幾咁繁榮。講起江門，你會諗起啲咩咧？赤坎古鎮、上下川島定係開平碉樓咧？但係我哋今日都唔係去呢啲地方，我哋今日就喺江門嘅舊城區嚟揾嘢玩、揾嘢食。李生，你嚟呢度食飯啊？啊！未開門嘅老闆，未開門啊？係冇好多，平時係冇好多人嚟㗎。提前一日訂啦，我冇訂。要提前一日訂啊？哦，你哋嚟過幾次啊？嚟過好多次啊！好唔該。咁你嚟到六祖巷咧，就揾一間食煲仔菜嘅食肆嘅，酒香不怕巷子深。咁我哋入到嚟就睇下有咩食先。哇！咁見到其實都好多菜品嘅喎，因為呢度2塊白板，後邊仲有一塊大嘅，係啦。啊，唔該落單啦。哦，呢度仲有。哦。OK，咁我要個黃鱔煲仔飯。啊，黃鱔煲仔飯，咁就要個咖喱雞煲，有冇啊？有啊。哦，有咖喱雞煲，跟住就一個有牛肉粒是吧？哦，哦，也行啊，黑椒包牛肉粒包咯。黑椒好。嗯。你哋係咪成日過嚟呢度食飯㗎？算係啦。哦，覺得呢度啲嘢點樣啊？出品 O 唔 OK 啊？ OK 咯。平時係會唔會係好多人嚟都爆晒嘅？因為我聽老班人好似話要提前1日預約喎，係咪？最好提前咯。最好提前嘅。係。但係啱先佢就話微信就加爆咗啦，我都唔知係乜嘢。你哋幾個人食啊？食咁多嘢？我哋6、7個人。哦，6、7個人哦。我哋平時比較中意一大班人。哦，都係一班人。哦，你哋都係。咁樣食嘅話就會豐富啲咯。哦，就訂咗嘅都係訂咗係嘅。咁啊，將呢個豬橫脷就切咗啦，洗乾淨之後，再加蜜棗啦，同埋呢個雞骨草，咁就可以煲到呢個咁樣嘅雞骨草豬橫脷湯啦。咁就試一試先。咁呢個雞骨草豬橫脷湯嘅話咧，咁就會係一個清熱啦、去濕啦，就健脾疏肝嘅。咁就係其實廣東呢邊咧，就係一個即係自己屋企啊，平時自己屋企都比較成日煲嘅湯嚟嘅。嗱，食雞燒王子就食一雞先，食一個咖喱雞。咁見到佢哋咖喱汁咧就會好濃嘅。咁咧就食唔到雞味㗎啦，因為佢嗰個雞汁嘅味濃啦，搶晒啲味。咁但係就有肉香喺度嘅。咁同埋咧，佢啲咖喱汁個咧就會有好濃嘅一個椰香味啊，啲椰醬嘅椰香味啦。咁應該幾好送飯啊！試一試啊！真係好送飯，正。嗱，咁現在試下個黃鱔飯先。咁我先試一試啲飯先。好香。咁啊，講起黃鱔飯咧，你會諗起咩咧？又諗起江門台山黃鱔飯咧，咪比較出名嘅。咁黃鱔嘅話咧，最緊要就係嗰個黃鱔嘅血啊。咁如果係有啲人咧，就會比較嚴格，即係要求比較嚴格啲啦，就會係。如果係你拆咗肉上嘅冇咗個血咧，佢就唔要嘅。OK，咁食黃鱔如果成條上嘅話，佢最正宗嘅食法係點樣咧？就係揸住個頭，夾住，跟住一丟落嚟，哇係啦 ，OK，就係咁食啦。嗱，咁呢條就係嗰個黃鱔嘅嗰個血啦，大家睇一睇啊，係咪啦？OK 啊？呢度成條血就喺度啦。OK，咁我試一試先。
咁呢個黃鱔嘅話咧，我覺得啊，佢就會略嫌有少少過咗火候就老咗少少，咁但係就完全唔影響佢嘅味道嘅。咁佢做得比較好，真係完全佢整到係冇黃鱔嗰種泥腥味，係啊，即係完全係辟咗腥嘅。咁黃鱔嘅汁咧就撈埋啲飯度，咁就真係非常之正。咁呢個就係一個啫粉腸啦。咁有啲人食粉腸咧就中意食佢入邊有啲粉咁嘅，但係呢度都通得比較乾淨，好乾淨啊！望一望得到啊！咁就因為我哋拍攝嘅關係啦，咁就會係出咗水嘅。咁其實一個啫煲衡量佢個好壞咧，就睇佢即係好重要個標準，睇佢有冇水啦。就因為我哋放嘅時間耐咗，咁就出晒水啦。呢個粉腸有啲地方如果整得唔靚嘅話，就會好韌嘅，即係香口膠咁樣。咁啊呢度嘅話咧，佢就會係好爽口嘅。即係佢都有咬口啊，咁但係就會係爽口脆嘅，偏脆一啲嘅。咁呢個係黑椒醬爆牛粒啦。咁牛粒嘅話咧，一般就係用牛嘅肋骨嘅位置，咁就會係脂肪比較少啲嘅，係啦，脂肪比較少啲。咁就咁睇嘅話咧，佢呢個牛粒就做到出邊係其實係窿窿地嘅，少少啊黑黑地咁樣，唔知入邊會唔會都係窿就柴晒啊？咁但係佢呢個咧，雖然咁睇下，我揀個俾大家睇下。就咁睇嘅話咧，佢出邊係過咗火嘅，咁但係食落去一樣，雖然入邊仲係好嫩口啊，入邊就冇嗰個好柴嘅感覺啦。咁但係略鹽有少少就係唔係好夠味嘅，就冇乜黑椒味。咁誒其實就基本係就係唔係好夠味。OK，咁呢個就係蝦醬芥蘭啦。咁蝦醬就係一個蝦子啦，咁就係發酵而成嘅。咁如果係唔中意嘅人咧，就會覺得蝦醬好臭；如果中意嘅就覺得好香。咁講起蝦醬嘅話，就係蝦醬呢個五花肉啦，係咪五花腩啦都好正嘅。咁我哋先試下呢個蝦醬芥蘭先。咁佢有個蝦醬嗰啲海鮮味咧，就撈埋嗰個芥蘭嗰啲叫做生草味啦。咁就一絕嘅呢個搭配係。咁因為啱先我哋都係擺凍咗嘅，咁就已經係散咗嘅蝦醬味啦。咁但係如果食咧仲食得到嘅，聞就聞唔到啦，現在嚇。咁同埋佢啲芥蘭都好嫩口啊，好爽脆。整體而言咧，今日就食咗啲好似喺屋企唔容易食到嘅菜啦。咁但係佢嘅味道咧，又好有家常嘅味道嘅。咁就加埋呢個咁樣嘅環境嘅，咪一切就其實變得好和諧。喺咁古老嘅屋入邊食啲咁家常嘅食物，加上老細一個好有心思、有個性嘅人啦。咁其實嚟之前我做過攻略嘅，咁其實網上邊啲評論都話老闆娘嘅個性比較直啦。咁但係其實嚟到之後係唔係嘅。咁有啲嘢其實係你聽嘅未必係真，要試過先知嘅。咁雞公腩有辣有唔辣，食過先知。咁以前呢度係片海嚟嘅，咁慢慢有咗呢個淤泥嘅一個沉澱啦。咁過往嘅船隻咁啊，只可以係停靠喺度做啲貿易嘅生意。咁慢慢咧就變咗一個墟啦。咁隨住時間嘅發展，慢慢就演化成現在嘅江門市啦。墟頂街係呢座城市嘅起點。咁以前咧逢農曆嘅2、5、8就係墟市嚟嘅。咁好多人會喺度做買賣啦。咁呢啲街嘅街道名咧就係以當時賣乜嘢去到命名嘅。咁好似呢度啦，呢度我身處嘅位置就叫賣雞地。咁就顧名思義，咁就以前呢度就啲人係最多去賣雞㗎啦。啟明里咧就係江門市13個百年古村落之一。咁咧就民國3年，即1914年嘅時候咧，就係由呢個旅居喺新西蘭嘅呢個華僑咧就集資，咁就開咗一間房地產公司啦。咁就喺呢個石灣村附近，咁就買地起咗呢個啟明里嘅。
咁啟明里咧就係呢個華僑啦回國起樓嘅第二階段啦。咁個外觀上面咧就係喺呢個傳統嘅嶺南民居嘅風格嘅基礎上咧，大量融入咗呢個西方嘅圓柱啦同埋拱券嘅元素啦。咁結構上嘅話咧，多數都係用呢個水泥嘅混合結構啦，咁以青磚堆砌啦。咁門啊梁方面咧就係用翻木嘅，係啦。咁整體嘅結構咧就係輕巧通透，咁淡雅素靜咧，而又有呢個西方文化嘅浪漫嘅。酒借歌台只洞船，風光最好是提前。咁呢度嘅話咧，喺100年前係江門最繁華嘅地方嚟嘅。好多商鋪都會開喺呢度啦。咁呢度亦都曾經俾人哋稱為係小廣州嘅。咁見到咧，其實呢度仲保留住好多啲騎樓啦。咁騎樓嘅話係清末民初啲人喺南洋揾到錢翻嚟起嘅。咁我身後呢間咧就係前身啦，就係呢個中華酒店嚟嘅。咁佢就係我哋呢個民國時期嘅一個酒店啦，亦都係江門街第一間酒店啦。咁佢現在已經係變咗啦，係咪？咁變咗呢個叫做高高精義酒店啦。咁佢就見證咗呢個江門，即係呢一條長堤呢條街嘅一個繁榮同埋衰落嘅，亦都係一個時代嘅產物。如果你有心機慢慢沉浸落嚟，了解當地嘅歷史，代入感好強，你會發覺你翻返嗰個年代去尋找一啲當年呢一個地方嗰段歷史啦，發覺呢一個地方曾經係幾咁輝煌、幾咁繁榮。有句説話：老兵不死，只是凋零。呢度係大灣區，我嚟啦，昌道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